Hello，大家好，又歡迎翻嚟我呢個大圖頻道啦。So 今日我要介紹嘅就係呢樣嘢啦，相信大家都一睇到就知道啊，呢個係一個嗰啲USB port 嘅盒嚟嘅啦。So 今日呢，我買呢個呢就比較新款啲嘅，因為之前我都有個一模一樣嘅，只不過佢嘅唔同嘅就係呢個有多兩個 two port smart charger 啦。之前嗰隻淨係有7個呢啲普通嘅data嘅 port 啫，即係講。佢有7個差唔多有一半啊，定係有3個到4個啊，佢係攞嚟插電嘅。不過佢係 of course 佢冇嗰個 smart charger 咁好啦。So 今日我做咩我買呢個呢？就係因為我嘅手提電腦我近排啱啱換開嘅新新嘅手提電腦就係 laptop 啦，佢就唔夠 port。然後基本上以前我嗰個都係唔夠 port 咗嘅，但係因為唔知啦，而家啲嗰啲external hard disk 又越嚟越多啦，因為收嘢越嚟越多啦，然後有好多啲新嘅嗰啲咩啦，嗰啲earbud 啦，嗰啲耳筒啦，需要插晶啦，同埋一啲好似 Mi Band 咁樣又係需要 charge 嘅，因為佢哋 cable 好短，所以通常我係用呢啲 port 嚟 charge 嘅 instead of 用嗰啲power charger 嚟 charge 嘅，因為短嘛所以咧。就今日咧，我就可以買多一隻呢隻啦，因為唔夠用啦。我有好多，而家我越嚟越多嗰啲 external hard disk 有4-5隻咁多，所以我係好需要呢個 port 嘅而家。好啦，我有試過啦，我就開箱俾大家睇啦。佢嘅包裝咧，如果我冇估錯咧，應該係同舊嗰個咁上下，一樣啊，咁上下，好似係都係咁樣噶。但係我冇咩記得咗，因為我買開嗰隻都有近幾年啦都有。呢個2年 warranty 啦，2年嘅嗰個咩啦 warranty 啦，warranty 啦，然後呢個就係佢嘅旁邊啦，佢嘅型號係叫 UH720啦，之前嗰個係78啦，我買嗰隻，然後就咁樣啦，佢嗰啲 support 嘅 Windows Mac Linux 同仲有 Chrome 啦，啲 support 噶啦，佢嘅等先啊。好似 lost focus，OK，佢嘅後邊就咁樣啦，所以佢嘅嗰個喺呢邊嘅啦，佢嗰個 power charging 嘅嗰個port 喺佢嘅右手邊啦。好，就有少講啦，點樣開啊？呢個其實我唔記得咗，全部好似冇嗰隻開個下邊啊，係咪啊？有冇㗎？睇先啊，好似冇，好似連死咗，好似喺下邊啊！我睇到，我哋 sorry 死啊，撞到。好，應該喺下邊度，我睇唔到有其他開嘅位，就下邊嚟啦嚇。So 呢個嘅小number啦，冇所謂啦，呢啲都要啊，好少壞啊！呢啲盒我用次用咁多個都好少壞。但係呢啲點講？知道呢啲係有external power 嘅呢啲盒啦，我都係用過 TP-Link 啫，其他啲我有用過冇，我都冇咩印象。我用過啲係冇 power external power， 所以就好多嘢佢唔 support， 好似 external hard disk 嗰啲啦，佢係唔夠電嘅。好似嗰啲headset 嗰啲係唔夠電嘅，所以我一定要買呢種有 external power 嘅。所以我之前用過係 TP-Link 用到唔錯嘛，所以我買翻去咯。有可能其他啲牌子都好啦，但係我冇用過啦，所以睇如果下次有機會嘅話，就可能會攞嚟用啦。呢個就係個說明書啦。好細本啫，照舊啦。呢個 port 嘅都係冇咩細船，冇意思。好，我睇下箱入邊有啲咩先。好，佢嘅嗰個power charging 啦，就係呢個就所謂嘅 external power 啦，就係for 呢個咩注電俾呢個佢嘅呢個 port 呢個盒注電俾佢，然後佢就可以 support 其他啲呢啲 hard disk external 即係需要大電嘅peripherals 啦。好，放埋邊先，就嚟多一個 cable 啦。之前嗰個就係普通嘅 USB cable 嚟嘅啫，呢個今次嘅係咪 C 㗎？係有冇 C 嘅？都係一樣，都係 USB 3.0我用，等先啊。哎呀，唔好意思，呢幾排喉嚨有少少痕啊。就普通啦 ，USB 3.0啦，普通嘅啲啦，冇 USB C 啦，如果都可以用 USB C， 但係你自己要買個 adapter 咯，擺喺邊先？呢啲盒，哎呀，掉喺邊先？旁邊先。好，睇下主機啦，就咁樣，哇，好似好。就因為我而家我嗰個舊嗰個係冇得比較，因為舊嗰個
connected with 我嘅，你而家將接咗入去我嘅 laptop， 所以唔咩得，唔拆得出嚟。基本上都係一樣喎，一樣啦。呢後邊嗰冇估出係一樣啦，先睇成日 focus 唔到，成日講我買新咩啊新 cam 啦，新嘢都冇買到，因為冇機會旅行，疫情嘅關係冇機會旅行啊。冇旅行嘅話，我就冇走去買個新嘢。呢個光線比較好啲啊。呢個就係 power 啦，呢個就係個 micro B 啊，micro B 嗰啲 USB 3.0嘅 micro B USB 啦。OK，so 呢啲全部都係3.0嘅 USB port 嚟嘅，因為藍色嘛睇有冇啊？全部都係3.0，所以係速度 OK 啦，幾快下啦。而家都係3.0啫嘛，好似係都夠用咯。呢個有1、2、3、4、5、7個咯。然後佢嘅呢個就係新款嘅唔同啦。佢嘅唔同嘅地方就係呢兩個啦，2.4A 嘅 M 嘅咩嘅charging 嘅嗰個咩 current 咁嘅嘢啊。2.4A 就係大電啦，屬於係可以好快就 charge 滿啦你嘅嘢。好啦，就係咁樣啦，基本上就冇咩特別啦。呢個嘢就係你注電入去，你倒入去，你放喺你嘅main power outlet，你放入去。哎呀，死蚊focus唔明啊！呢個 camera 真係覺得好差，呢個真係換咗。呢個就係注電，然後呢個再去你嗰啲peripherals 啊，你嗰啲headset 啊。嗰啲啊，你嘅 mouse 啊、鍵盤啊，全部你就放呢度搞掂㗎啦。而家我差唔多有5個 external hard disk 啊，呢度都差唔多用去5個，剩翻2個，睇落可以放啲咩啦。呢個就係2個插電嘅，就可以攞嚟插嗰啲遙控啦或者咩啦，好方便。好啦，今日嘅開張就到此為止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就可以去嗰啲Shopee 或者 Lazada 買啦，但係基本上而家我都係喺 Shopee 買㗎啦，呢啲嘢 Shopee 比較平啲啊。因為佢有嗰啲好多啲 voucher 或者嗰啲cashback 咁嘅嘢，所以佢係幾平嘅。好啦，今日到咗啫。如果係中意我呢個頻道嘅就請訂閱頻道啦。下次見，唔該晒。